大家好，我係通粉冇錯。我哋今日又呢個 part two 嚟㗎，生化幽靈 part two。我哋咧今日仲係有一位嘉賓嘅，呢個就係又有白痴，冇錯啦，白痴我白痴，好白痴啊你！好啦，要我啦你。好啊！哇，冇晒人喎！你快啲！我拍配咗時先，又滿晒人，唔係啊嘛？你創房啦，唔好啊！創房通常都又滿晒人喎！我喂哋玩另外一個唔掂喎模式啦，我哋玩生化模式啦，今次。好啦，生化英雄金字塔。好啊！滿晒唔好咁啦你！我開房啊！好啊！你開房同你時鐘酒店。乜嘢啊？你條咁樣做變態嘢啊你！我記得啦，我要咗你啦。你好嘔心啊你！喂，整幾個人啊？6個人嚟。好啊！請大家準備一下。OK，開始。報下你用咩槍啦？都係嗰把啫，幻影啊 M41。好咯，我希望快啲有人入嚟啊！係咯，唔好兩個人咁悶啊嘛。就係咯。走佬先。係咯，我驚一間阿龍唔係咩龍，我驚阿白痴，我虐死白痴又唔好啦。係咯，咁勁，呢個34。你唔好過嚟啊你！你唔好過嚟啊你！走開啦你！你走開同我 get out，baby！ 得啦，我得啦。我又俾人約啦，點算啊？各位觀眾，你哋要幫我評下你。邊秒咗？捅你菊花！你變態鹹濕佬！我又上嚟啊！你唔好走啊！唔好過嚟啊！你唔好過嚟啊！你唔好過嚟揾我啊你！你做啦，明顯今次。你做啦！又係我做。渣！喂，唔得咁嘅，又俾人約啦，各位觀眾我。你諗住落嚟喎？唔諗住落嚟，邊個諗住落嚟咧？係咪傻㗎？邊個得閒落嚟？喂，落嚟啊！冇事。哎呀，我唔記得收槍添，我唔記得收槍。跳嚟啊！唔嚟，我跳，我走。人呢？我真見唔到嘅。喂，人呢？見到你啊！哈哈。係啊！乜林浩？喂死啊！喂走啊！黐線！輕刀，到僵屍好爽啊！喂，冇人嚟，因為唔掂喎。係咯。早知我邀埋嗰個戰隊嗰個朋友嚟玩啦。嗰個李師傅？唔係，我師傅冇上線嘅。喂，你唔好喺度阻鬼住，我走啊！唉，煩到死。掉個好 CD 俾你，我炸唔中。喂，你唔好過嚟啊你！走啊！黐線佬啊！你去嗰邊都冇用嘅，你知唔知你去嗰邊冇用？啊！換個彈先，趁而家拎住咗。耶！佢啲機就係我俾佢嘅好時機啊！冇啊！人呢？冇啊！喂，人都唔見咗嘅。望你嘅後邊。人呢？喺度啊！呀！揾到我咩？喺度啊！刀人！哎呀！喺邊啊？人呢？又都唔見咗。有回血㗎，咁恐怖嘅！一嘢翻鋪啊！我把嘉林轉到過年啊！咩嚟㗎？呢把嘉林？走開啦你！你一味就識跟人。我唔中意跟你啊！我而家唔係唔跟你。拜拜。又係你變㗎咯，你唔跟我。你好 CD。都話你變啦。咁我變你會死嘅喎，我聽講。哎呀，你用咩槍啊？咁勁嘅？都話幻影 M41。點可以用幻影 M4咁勁嘅咧？勁鬼咩？喂，走啊！喂，你係咪彈得咁勁嘅？因為我個隻腳裝咗彈弓。喂，咁耐冇有人入嚟嘅喂。係咯，完啦。咁我哋今日拍2集咯。好啊。 2鋪。一定係2鋪。好勁啊！你邊啊？避開。好 CD。避開咗喎。你點解
解個炸彈係直情冇炸到咁奇怪嘅？站唔中啊你唔好走，你唔好走，你唔好過嚟啊！你唔好過嚟啊！你唔好過嚟。喂，好啊！唔緊要，喂一定喂，點解你行緊嗰時，我係好明顯係斬唔到你嘅喎？我唔知喎。北嚟嘅，北嚟嘅。咩北啫？絕對係北，絕絕對係北，我唔講笑。啱啱觀眾大家睇到啊，哇，係咪到啊？匕首。啊，係因為匕首啦，梗係匕首。我要啲人先，整得你喺度啫喎。唉，我哋走咩啊？我哋再嚟睇下。哎，得快啲要我，快入。OK， OK，搞準備，掂我哋準備。準備請爸爸準備的人踢掉。開始遊戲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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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開始遊戲。開始。請開始遊戲。請開始。請開始遊戲。請開始遊戲。啦你。請開始遊戲。請開始啦！哎，請我俾人踢咗啊！嚇！哇！我會出翻嚟㗎啦，放心啦。點解會俾佢踢㗎？好咯，我玩得太勁啊，可能。你34呢啊？喂，你做咩啊？你做咩咁快準備啊？係咪同一個啊？似乎。唔係，我入翻嚟啦。唔係啊，算啦，出走啦。點解咁多啲人唔抵得人哋高呢啊？仲要踢我走，你真係。咁大膽。沒冇啊。我幫，冇晒。都係冇。咁算啦，我哋唔好嘥今集嘅時間啦，好嘛？好啊，嚟啊！好啦，我哋。玩咩啊？整咩啊？我哋玩一個刀戰啦。好，刀戰啊！唔好啦，算啦，再玩多鋪嗰個生化英雄啦。玩生化神秒啦！我要你。得啦，快啲。Go！你要到。走，靚波。有54呢，我哋驚唔驚啊？驚鬼！呢個啊，係咯，52啫。唔係有個54。52啊！52咋？得2個人嘅點解？佢係單挑滾緊，單挑滾。單挑滾真係太。好，我哋飛咗呢度去先啦，呢度。好啊。OK，到我哋個 round 啦，Yo，又攞翻我支加特林掃射，Yo，這是用咩？我唔知啊。我唔知你用乜鬼嘢。理得佢咁多啊！走佬最緊要。點解？識玩一定玩走佬，點會？走位啦，梗係。點會同一班人企？我變咗啊！開心咯，你哋。點會同一班人企埋一齊啊？你哋開心咯，我變咗咯，你哋開心咯。我贏咯喎！喂，你唔得咁嘅喎，通粉。點可以唔得睇我呢個白痴？哇！咁恐怖嘅喂，唔可以猛，哇！火力咁猛嘅你，咁硬。咁硬。喂！仲打，同你講你仲打。供書教學你，供書教。哦！死啦！我死。咩射死佢啊？做乜嘢？喂！想刀我，你條咁嘅小朋友，你太亂啦你又，你還太嫩啦你。哎呀喂！哇！咁恐怖嘅你個52級嗰個，哇恐怖啊喂！唔掂啊！乜走啊你？哇後邊有個咁恐怖嘅喂！死咗添！唉，仲諗住搲死你，唉！我係咁俾人打啊而家，我俾人秒咗！好彩啫，唔係佢都死咗我啫。到我笨，我喺你後邊啊！我而家追。佢，哇咁恐怖嘅！你有連殺到咩？有啊。你殺咗幾多？連尾嗰個3個。喂，你邊位啊你3。仲唔係通粉嚟嘅？通粉快啲出嚟啦！係通粉嚟啦！我重出江湖啦！我重出江湖啦！人跌咗落街添，俾人劈咗下。唉，好樣衰。我重出江湖啦！咩係江湖？我仲知阿乜？我跳，我可唔可以同佢硬搏硬咧？咩搏硬啊？硬乜嘢啊你？哎呀！邊個打㗎？52呢嗰個啊！哦，妥和。點解你要講普通話咧？因為佢個名好難讀，所以我要讀普通話。
咧？啲傻噶，行嗰個窿，隨時俾人搲啊！我唔驚嘅。哇！我見到個冇睇啦！喺邊啊？哇！我見到啊！見到啊！衝啊！哇！衝啊！我死咗！我嚟揾你啊，通粉！哇！見到你啦！刀人！喂，刀 A 兩波！哇！你喺邊啊？我刀死一個，點知即刻俾人殺咗？切！以為你未死添。唉 ，I'm still alive。你都死啊？係啊，我一早死咗啦。我俾我衝落嚟嚇死人啊！喺邊啊？嗰三個。喺個洞度？認真。係啊，喺個洞啊！洞啊！啊死咗！喺真係喺洞裏邊啊！真係喺洞嚟嘅，洞。殺得好。靚波。OK，好啦，我哋今日嘅影片就到呢度差啦。唔多啦。係啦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，大家拜拜。拜拜。拜拜。